做1個月每日跑5K， 我嘅身體變化啦。你有冇食過快片啊？死咯！個女朋友做咗啲咩嘢？之後咧就 GG 啦，我隻腳係超級腫㗎，虎紋咧淡咗好多，跟塊面戚翻上去咁。啊，勁靚！Hi Lucky Des，而家咧係朝頭早嘅7點鐘，然後而家咧我已經喺度跑緊步啦，已經跑咗一半啦。話說咧，點解我會開始跑步咧？係因為我上個月啦，我就參加咗一個馬拉松。咁但係我自己咧係一個跑步基礎為零嘅一個人嚟。對我嚟講咧，跑步係一個超級陌生嘅領域啦。以前咧我真係唔會想像到我會有一日係去報名跑一個馬拉松嘅，你明唔明㗎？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唔掂喎，我會唔會中途休克㗎？跟住我就諗住，唔係喎，我應該要即係 train 下自己啦。咁於是咧，我就開始咗跑步啦。我第一次去跑嘅時候咧，我係覺得好吃力嘅。但係跑完之後咧，我竟然係覺得超級開心。跟住於是咧，我就日日都去跑步，好似上咗癮咁。就咁呢條片咧，我就會分享下我連續1個月每日跑5K 我嘅身體變化啦，有運動之後嘅一日生活。Let's go！啱咧就跑完大半啦。我之前咧，我咪話我係一個完全唔做運動嘅人嚟嘅。點解無啦啦會做運動？係因為我跑完第2、3日之後咧，我發現咗咧晨跑咧可以令我超級精神。基本上我朝頭早可能我跑1個鐘，我係可以咧去到夜晚嘅7點鐘，或者我其實成個中午我都係好精神。我係完全唔需要飲咖啡啦。跟住呢一個感覺咧，係令到我覺得哇！真係好正啊！大家咪成日話咩做運動咧會令到個人聰明啲嘅，研究話啦，係會令到大腦釋放一種物質啦，促進嗰個神經元嘅增長啊，跟住可以提升記憶力。而家基本上我嘅效率咧，可能係以前嘅1.5倍咯。即係例如可能我要寫一份 script， 我要剪條片，我係可以好集中咁樣去咁剪咯。我唔知道呢個係咪新手福利期啦，但係咧我真係覺得哇好神奇喎成件事。同大家講下咧，我由第一日跑步去到而家嘅一個心路歷程。其實咧，一開始咧，因為我真係一個超級懶去做運動嘅人啦，甚至可能你話跑步、跳繩都完全冇啊！之前唔知大家會唔會發現咧，可能當你好耐冇喐動嘅你跑嘅時候咧，你隻腳咧係會好熱啦、好痕啦，有少少唔舒服，好似吉下咁樣嘅。咁我相信呢個係血液流通嘅表現啦，因為你隻腳終於有活動啦。但係之後咧就 GG 啦，因為其實由第一日去到大概10日咧，我隻腳係超級腫㗎，嗰個腫嘅程度咧係好似你搭咗一程長途機，你一起身嘅時候，你隻腳好似好腫、好重咁嘅感覺，又或者好似你就快嚟 M 咧，即係小腿會好重啊，跟住你全身都好腫。大家咧見到嗰啲咩長跑選手咧，個身材好 fit 㗎嘛，其實我係好羨慕嗰種咁肌肉均稱、線條均稱嘅身材。但係咧，我竟然跑步跑咗10零日咧都係冇啦。但係咧好神奇地咧，去到大概第2個禮拜度啦，就變返原本咁咯。跟住我上網 search 咧，原來係因為你嘅身體咧唔習慣呢一個咁頻繁嘅運動頻率，就會令到你嘅肌肉咧係暫時一段時間內咧就充血啊，習慣咗之後咧腫脹嘅感覺咧就會退咗啦。咁所以大家睇下，而家咧我嘅小腿基本上咧就冇咁腫，成個人係超級輕盈，每一朝都。咁跑完步之後咧，而家咧就係食早餐。早餐就係呢個煎熟蛋啦，跟住加多士啦，然後奶茶啦。我自己係一個咧超級中意茶記早餐嘅人，有茶記早餐嘅朝頭早咧係會特別 complete 啲。跑完步之後啦，最近嘅一個好大變化係咧超級容易肚餓，即係尤其是而家秋涼啊凍啊，發現咧個消耗嘅卡路里咧應該都有幾百卡路里，咁可能係食多一餐或者
食多1.5倍嘅食量咧，先至可以 compensate 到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隱患啦，即係咧我喺網上面見到有啲人話咩佢越跑步越肥，跑步之前咧又食一餐，跟住跑完步之後咧覺得自己有啲肚餓啦，跟住之後又食一餐。如果你做運動，但係你唔控制飲食啊，係會變咗做一個好強壯嘅肥仔，都幾搞笑，因為我以前就係咁。你有冇整過塊面啊？呢排都有頭波條片啊哦，我跑步喎，我都唔係話我塊面戚翻咗佢咯。咁咪好咯，即係有啲肉幫你戚翻佢咯。我覺得唔係肉嘅問題咯。死咗！我個女又做咗啲咩嘢啊？點解個樣度係咩？點解咁樣係有啲睇翻係靚㗎？不過個問題我係咦死啦，係咪假㗎咁樣？我問下佢先。呢個係一個好嘅眼尾。我點解要整個蘋果肌？做多啲運動咯。因為跑步咧就買對鞋，我相信呢個應該係我人生第一對嘅跑步鞋，然後顏值超高，勁中意。然後而家咧就到晏晝啦，咁我記得上一條 vlog 咧有講過話，我平時一日食2餐嘅。但我想講咧，當你嘅運動量增加咗之後咧，你係好似無時無刻都好想食零食㗎，日日咧都要食呢個 nuts 啦。啱啱咧係口痕到咧，又食朱古力啦，好似都未滿足咁樣樣㗎。未開始跑步之前咧，我係真係一個好似對於食物冇乜特別渴求嘅人嚟嘅，即係好食嘅又會食，但係我一直未至於話真係口痕到咁樣樣咯。上個禮拜教咗啲小學生畫呢一張嘅雲啊，超級得意，佢哋個個都畫得好好。然後今日咧就諗住去教佢哋畫呢一個黃昏夢幻少少嘅天空。之前教咗佢哋畫呢個立體版星之卡比，而家咧我就差唔多係時間要出發去教班。我點知勁搞笑咯，因為咧我今日咧本身就係早咗嚟上堂嘅，跟住咧點知啱啱見到咦條隊去咗邊啦，跟住之後咧發現原來今日係冇堂㗎。因為唔使教班嘅關係，所以而家咧就嚟到去攞呢個馬拉松嘅物資啦。每一次嘅馬拉松咧，佢都會有啲咩選手包嘅，就我都係第一次去領取。我之前咧經過有好多人咧去領取啲選手包，我就覺得哇，好羨慕啊！呢啲咩福袋咁樣。想攞個選手包嘅，但我早咗。一陣選手包 get 到，我翻屋企咧就開箱先嚟。睇低嘛，而家咧就開箱俾大家睇。其實係有咩嘅咧？我好想知。就係有件跑步衫啦，有個選手牌啦，有個頭巾，呢個頭巾咁樣出晒大汗啊！等我用頭巾嚟抹下先。跟住有薩隆巴斯，係啦，會跑到腳痛，所以就有薩隆巴斯能量棒。跟住咧就仲有オロナミン，なるほど，咁幾得意啊！我覺得呢個選手包體驗。好，咁去到最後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下跑咗呢21天，幾乎每一日都跑5km 嘅身體變化啦。首先咧，就係大家可以睇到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心情係超級好。基本上我呢個快樂嘅心情咧，係可以一直維持到夜晚嘅。即係就算可能工作好攰都好咧，都唔會話真係覺得話好燥底、好唔開心，基本上都冇咩負面嘅情緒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女仔都比較關注啲嘅就係塊面啦。我覺得呢個真係要講，因為咧大家會睇到咧，我第一日跑步嘅時候咧，塊面咧其實基本上係掉晒落嚟噶咯。我自己咧我都覺得點解我個面色好似咁潮水咁嘅咧，喺個手機度影，但係問題係我其實係唔係好覺嘅。其實我真係跑步跑到去第3、4日，我覺得係有明顯改善啦。
然後咧，例如我影相咧，係會覺得好似咧呢度個虎紋咧淡咗好多，嗰塊面戚翻上去咁。然後琴日咧同我阿媽去食飯啦，佢就話睇你條片咧，好似咧覺得你係咪去咗韓國整容啊？我話嚇，點解會去韓國整容？佢話你個蘋果肌咧好飽滿啊！你係咪去韓國整咗啲咩？我話呢個真係好搞笑，但我真係冇啦。我唔知係咪因為跑步啦，或者笑得多咁樣啦，所以咧令到我塊面咧，無論皮膚又好啦，跟住呢個虎紋又好啦，即係塊面係咁樣上翻去，好似翻去2-3年前嘅嗰種開心飽滿、瞓得夠嘅狀態咁樣。我真係體驗到其實跑步咧或者做運動咧，真係一個逆齡嘅過程。第三樣嘢咧，就係我發現我個人咧，即係可能之前咧個肚腩都有啲肉啦，即係而家都有嘅一定。咁但係咧就好似冇咁累贅咯，因為成個人喐多咗啦，出汗多咗啦，就好似有一層嗰啲水腫咧都少咗好多。即係唔好話係真係瘦咗啊，定咩減肥減幾 cm 啦，因為我冇控制飲食啦，即係咁食嘢啦。但係咧，你 feel 到真係跣咗，你會覺得即係成個人個精力啊、精神狀態係好咗好多。跟住最重要嘅係咧，以前我係真係捱夜嘅，2-3年都未瞓啊。但係咧，當你朝頭早有做運動之後咧，我係夜晚我係自動自覺醒，點解已經眼瞓到係攞住部手機喺張床度瞓着咗，我都唔知道。然後第二日就可能6點鐘就自動扎醒咗起身，係好神奇嘅一個過程，好癲！我嘅睡眠質素都係好好㗎，真係直接瞓到天光嘅。呢個就係運動帶來嘅好處。一開始咧，可能係新手嘅最痛苦嘅時期啦，成個人可能未適應，但係咧，你只要捱到一開始嘅嗰2個禮拜咧，你就會愛上咗跑步咯！哇，真係而家超級中意跑步。最後就係咧，大家見到我呢一身嘅裝束咧，就係咧，當你中意咗跑步之後咧，你就會係咁買衫，你咧會係咁買嗰啲咩跑步衫啦，即係無論係呢個外套啦，跟住短褲啦，我都係狂買，因為我覺得我去跑步咧，我一定係要有高顏值嘅一個運動裝備。又買咗呢對鞋，跑步鞋極靚，跟住呢度，哇幾開心！大家聽唔聽到啲海浪聲？哇，真係好 soothing，超級正！其實我就咁樣跑完步啦，例如可能大家放假嘅時候咧，星期六咧早啲起身，其實你跑完個步翻到去都只係8點鐘啫喎。以前嘅話咧，我8點鐘都仲未起身，所以大家真係可以去嘗試下呢個晨跑，即係你會覺得成個朝頭早好充實咯。好，咁希望咧大家就中意呢條片，跟住中意呢個運動嘅記錄。我真係健康生活。話說嗰個馬拉松咧，因為延期，所以我睇下會唔會拍多一集嘅 vlog 俾你哋睇啦。咁大家記得留意我之後嘅運動 vlog。好，咁下條片見，真你。Oh no！啱啱咧撲一撲咧，我隻腳流晒血添。